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今日繼續嚟到我哋嘅2026年 DSE 數學科倒數攻略系列嘅第166日嘅影片啊，仲有唔夠半年咧就開考我哋嘅數學科啦。各位應屆 DSE 同學咧，記得要加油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呢個 channel，或者係第一次睇呢個系列嘅短片嘅同學咧，我都簡單介紹幾句俾你知道啦。咁呢個 channel 咧，最主要就係會 upload 一啲咧 DSE 數學科攻略嘅影片，又或者係一啲入大學啦、JUPAS 同埋升學相關資訊性嘅影片嘅。所以如果你係應屆 DSE 嘅同學咧，記得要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而呢個系列嘅影片咧，就係截至到2026年 DSE 數學科開考當日為止咧，我都會每日 upload 一段片上嚟咧，係教識一個題型啦。就係喺 DSE 數學科裏邊，如果要攞到個 Level 2要合格嘅話咧，係需要識到需要識嘅技巧或者需要識嘅題目課題咧，咁我就每日會拍一段片上嚟講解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應屆 DSE 同學，而你係擔心緊可能會數學科唔合格嘅話咧，咁就更加記得要 follow 我嘅 channel。撳個訂閱掣，撳埋嗰個 long，等我下次出片嘅時候咧，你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嘛。好，咁啊嗱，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今日嘅題型啦。我哋去到主項變換呢一個課題嘅主項變換呢個課題裏邊咧有4種嘅題型嘅。咁今日要介紹呢一種咧就係4種題型裏邊最簡單嘅一種，就係成條數冇任何分數嘅嗱。因為通常有分數嘅題目或者咁講啦，就係分數越多嘅一啲題目咧，做主項變換就會越麻煩嘅。咁所以主項變換呢個課題裏邊咧，最簡單嘅就係冇分數嘅題型。好啦，而家即刻睇睇呢條數先，俾咗條公式我哋，之後同我哋講話 B 要轉做主項嘅。好啦，嗱咩都唔使講，見到括號咧，第一時間爆散咗佢先，一定噶啦。將個3乘入括號裏邊，變成12個 A 再加3B。咁嗰邊冇括號喎，咁就咩都唔使做啦，照抄，剩翻個 A+2喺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如果 B 要做主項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將有 B 嘅嘢繼續留喺左邊，跟住冇 B 嘅嘢咧，即係呢個12A 咧，就會掉過右手邊嘅，所以成件事就會變成咗3B 等於翻 A+2，再減翻12個 A 嘅，成件事就係咁啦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就會係因為呢個 A 同埋呢個減12個 A 咧，我哋係減到㗎，同類項嚟㗎嘛，所以咧我哋就會係呢邊繼續3B。嗰邊咧就會係 A 減12個 A，即係負11個 A 再加2。好啦，咁然之後，如果我哋要 B 做主項嘅話咧，即係話左手邊只可以得 B 喺度，連個3都唔可以有，所以我哋連個3咧都要掟埋過對面嘅。好啦，3同 B 咧而家係咩關係先？中間冇寫任何符號嘅，即係乘啦。乘嘅話咧，我哋如果要將個3掉過去嘅話，就會變除。咁所以咧 B 咧就會係負11A 啦，再加2除翻3嘅。靚仔少少咯，我哋將個正2咧擺翻喺前面，所以 B 就會係等於翻2減11A 再除翻3嘅啦。呢個咧就係主項變換裏邊最簡單嘅題型，就係成條數冇分數嘅。喺未來幾日咧，我哋就會繼續研究下，如果條公式裏邊有分數，又或者係唔只得一個分數嘅話，個主項變換究竟應該點做嘅？如果想學更多關於主項變換嘅題型咧，記得要 follow 我嘅 channel，撳埋嗰個 long，等我下集出片繼續講主項變換嘅時候咧，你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嚇！好，我哋今日嘅影片到呢度，聽日嘅影片再見，拜拜。